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講咩叫三魂啊？三魂係乜嘢啊？天魂、人魂同埋地魂。三魂係咩嚟嘅咧？就因為人離開咗之後即係死咗啊！死咗之後嘅話咧，天魂去邊啊？天魂咧就翻去你相信嘅地方，例如你係天主教徒、基督教徒，咁咪點啊？翻天堂啦！如果你係佛教徒，就去極樂世界啦；或者如果你係道家嘅，去道啦；如果你係無神論嘅時候，翻邊度咧？就翻去宇宙啦，一定係有某一個地方嚟噶啦。OK。好啦，咁人魂一陣間先講，地魂有咩回事咧？地魂咧其實咧就係去投胎嘅，咁啊視乎翻啦你嗰個嘅功德啊，各樣嘢啊，你做咗幾多好嘢啊，唔好嘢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夠鐘去投胎咪就排隊去投胎，跟住飲個孟婆湯，咁就忘記晒生前一世嘅嘢，重新 start 嗰部機咁樣啦。好啦，人魂咯係乜嘢嚟嘅咧？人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話喺我哋嘅空間裏面嘅。係咪喺墓地咧？有啲人話喺墓地，其實墓地主要係安穩安放我哋嘅遺體。古時候係我哋要土葬噶嘛，係咪？其實人魂好多時就喺我哋嘅牌位嗰度啊，牌位嗰度咧主要就係人魂。咁人魂攞嚟做乜嘢嘅咧？人魂其實某程度上同我哋一個連結嚟嘅。有好多時咧，我哋求神拜佛啦，都係臨急抱佛腳啦。咁神明喺咩地方啊？唔係噶，但係人魂即係話你哋嘅祖先咧，就必須要幫你哋嘅，好冇？嗱，咁下集我再清楚啲講下咩叫人魂俾大家聽，好冇？OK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